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阿 Ken 啊。今日咧，阿 Ken 帶住鏡頭前面嘅朋友們嚟睇一套咧，我哋碧桂園十里洋灘3期海逸灣南區嘅一個中間樓層嘅呢個2房1衛嚇。咁然後我哋呢個單位嘅話，67個平方西向睇海嘅。售價係318000嚇，有興趣嘅朋友，我哋先睇下樓下嘅呢個園林景觀，可以睇到啦，好多人喺度嬉戲啊，帶住小朋友喺度玩嘅嚇。咁然後我哋嘅物業費咧係幾錢啊？2個山1個平方嚇。地下停車費幾錢咧嚇？地下停車費係180蚊1個月嘅嚇。電動車同埋呢啲高爾夫球車啊，呢啲全部冚唪唥都係免費停放嘅嚇。有興趣嘅朋友，我哋跟住鏡頭繼續一鏡到底去睇翻。首先我哋嘅1樓嘅話，佢係跳高咗有5.8米嘅嚇。咁然後咧呢一邊佢係一個3梯8門嘅呢個設計。然後我哋呢度係一個客 lift 嚇，佢有2個客 lift，一個貨 lift 嘅嚇。我哋嘅身後咧係有呢個管家嘅呢個信息啦嚇，呢個彭管家啦嚇。佢嘅聯繫電話都係有，佢服務嘅樓號咧都係有嘅嚇。咁呢啲所有嘅呢啲服務嘅呢個內容咧都係寫得好清楚嘅嚇。平時我哋有乜嘢，譬如話冷氣唔凍啊，或者係水龍頭塞咗或者係壞咗嚇，都可以通知管家，叫佢安排師傅上門去進行一個報價嘅嚇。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要嚟睇一個03嘅呢個單位啦嚇。OK， 咁我哋到咗呢個03嘅單位之後咧，可以睇到嚇，呢一隻積嘅話咧，佢係一個67平嘅呢個積嚇2房1衛嘅呢個結構。業主咧而家咧就冇喺度住嘅嚇，咁然後就跌埋心水。出售呢個單位啦。首先我哋先睇到呢個門嚇，門嘅話咧係發展商呢個原設嘅呢個門。咁呢個密碼門鎖嘅話咧係換咗嘅，到時咧我哋買咗之後咧換翻一個新鎖會更加好用啲嚇。咁我哋嘅呢個單位佢係仲送咗一個私家車位嘅嚇。咁然後我哋再過嚟嘅話，可以睇到呢啲牆身係有呢啲甩皮反簡嘅呢種現象嚇，但係佢唔係漏水嗰種情況，純粹就係老化嘅一種現狀嘅嚇。咁而家我哋入嚟嘅話咧，可以睇到03同埋07咧，佢係一入門咧就大概係1米嘅呢個距離，佢係見到埲牆嘅。01同埋05嘅話咧，佢嘅牆身係去到咗呢個位置嘅嚇，大家可以甄別一下。咁然後我哋再過嚟嘅呢一度嘅話咧，佢可以擺翻一個細細嘅呢個飯台2到3個人喺度居住食飯係完全冇問題嘅。不過業主咧就將呢個飯廳位擺成咗一個大魚缸啦！如果係有興趣買咗呢層樓嘅朋友，你唔中意魚缸，你同阿 Ken 講啊，阿 Ken 搬翻公司用嚟養水魚我哋珍姐發咗話啦，佢話呢個魚缸咧搬翻公司養水魚咁然後講笑還講笑呢一邊嘅話咧魚缸下面嘅呢啲都幾靚下嘅咁我哋嘅呢個廳嘅呢個開間咧，佢係去到咗有3米嘅呢個開間嘅咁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擺設咧係冇問題就係擺翻一張標準嘅咁樣嘅梳化，你要腿托咁就可以搬過嚟擺下腳，咁然後茶几同埋地櫃都係配齊嘅。講真，呢啲家私就真係唔值錢㗎啦你如果係唔中意嘅話咧，冚唪唥掉晒佢，揾到阿 Ken 買樓，免費幫你搬清呢啲所有嘅家私電器咁然後咧你就可以買翻自己中意嘅呢啲家私電器啦。咁呢一邊嘅話咧地櫃呢啲嘢乜嘢都係有㗎啦呢個電視都算係 OK 喎，係一個50寸下鋪嘅呢個電視我睇下。4K 嘅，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個單位嘅天花石角咧，影嚟俾大家睇睇下，好簡單嘅一個雙眼皮結構，同埋呢個做咗2盞吸頂燈嘅咁我哋嘅呢個
單位嘅話咧嚇，佢嘅廳咧係用嘅係瓷磚嘅呢個材質嚟嘅嚇。咁呢邊係有一個格力嘅呢個冷氣，我睇下佢有幾大先。呢個係1.5匹嘅呢個格力冷氣咧，拖我哋呢間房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即係拖呢個廳啦嚇。格力嘅品牌咧始終都係勁啲嘅嚇個風。咁然後呢一度嘅話咧嚇，就係一個單層嘅呢個軌道式嘅呢個窗簾啊，總體嚟講都係算係 OK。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都可以睇一睇下佢嘅窗簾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順滑絲滑嘅嚇。咁我哋移步出嚟啦，可以睇到呢一度嘅話咧係有一個面積4.95個平方嘅呢個生活陽呢個係叫做觀景陽台啦。佢一半嘅呢個面積咧係贈送於俾我哋嘅呢個業主嘅嚇。嗱，上面嘅呢個天花睇一睇，入面係冇問題嘅嚇。咁就係呢度咧有少少嘅呢種甩皮嘅呢種情況嚇。咁好啦，我哋嘅呢個景觀咧就開始去欣賞啦嚇。首先我哋先望下樓下先嚇。樓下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羽毛球場啦嚇。咁然後園區嘅呢個內部嘅綠化啦，因為我哋樓層係喺13樓啊，所以位置同埋個園景嚟講睇都睇得好舒服嘅嚇。唔係全海景，但係佢唔會比全海景差好多啦嚇。因為我哋鏡頭係橫住嚟拍，所以佢係冇我哋用隻眼嚟睇咁直觀嘅嚇。嗱，首先呢一度嘅話咧係好多停車嗰個位置咧，就係愛琴港嘅呢個停車場啦嚇。咁我哋住酒店咧嚇，200蚊以內可以喺呢度消費喺度住嘅。行出去就食飯嘅地方，開心吧呢個潤滿園餐廳啊，有早茶飲㗎，有食飯㗎嚇。咁再過去嘅話咧嚇，成條街都係呢個海鮮街嚟嘅嚇。咁再遠啲咧嘅話咧嚇，要轉個彎咧就可以到我哋嘅呢個6號碼頭啦嚇，港人嘅聚集地嚇。咁然後你可以睇到啦，而家我哋嘅呢個內灣灣咧，佢係可以睇唔少嘅呢個海景嘅嚇。鏡頭你企喺呢度拍，嗱咁樣睇咧係咪靚好多嚇？其實我哋用隻肉眼嚟睇會更加靚。咁可以睇到啦，我哋嘅而家係漲潮嘅呢個時間。如果係退潮嘅話咧嚇，可以帶住小朋友，帶住個桶嚇落去去挖一啲貝類嘅呢啲產品嚇，同埋一啲蝦啊、蟹啊呢啲產品嘅嚇。咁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海雲天啦，以及我哋嘅呢個浪球灣，以及我哋嘅呢個鳳凰酒店啦嚇。好，咁我哋而家就開個指引燈俾大家睇一睇先。呢個單位佢係個西偏少少北嘅呢個作用，但係唔影響佢嘅呢個斜風程度噃嚇。咁佢嘅呢個風咧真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好啦嚇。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窗簾我就簡單咁樣擺個窗簾俾大家睇睇，就知道個風力係究竟有幾大啦，係嘛啊？好，咁我哋而家就入嚟睇翻個內籠休息區先嚇。咁我哋成間屋嘅呢個電嘅總掣咧係喺呢個位置嘅嚇，呢個係大掣啦，呢啲係其他功能區，家人寫得非常之清楚㗎啦嚇。咁我哋先睇呢一度嚇，呢一度嘅話咧係有一個細房間嘅，呢間細房間嘅話咧嚇，我哋頭先拍咗一套，個業主直接喺度橫住咁樣做過去，做咗個大嘅衣帽間，或者你係可以喺度擺翻一張碌架牀，有朋友或者又有細路可以喺度翻嚟度假喺度住就 OK 嚇。咁然後佢呢間房嘅話咧嚇，同樣都係可以睇唔少嘅呢個海景嘅嚇。地板就係服務冇地板啦。咁然後我哋再過嚟嘅話，可以睇到啦嚇，呢一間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嚇。主人房嘅話咧，相對於陽台嚟講，佢又冇咁多景可以睇咯，因為佢係縮咗入嚟嚇。咁然後呢度淨係擺咗一張1.2米嘅床嚇。如果唔夠大，我哋換翻一個1.5米嘅嚇，都係2-3千蚊嚇，床褥千零蚊嚇就可以買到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嘅呢個狀態啦，地板咧都保持得唔錯嚇，每間房都係有呢個格力嘅呢個冷氣嚇，都係算係唔錯啦。咁然後呢邊係有一個1.5米嘅呢個衣櫃啊。最主要要睇嘅嘢咧就係呢個牆身呢一度，睇下有冇反撲嘅呢個現狀發生嘅嚇。咁可以睇到啦嚇，我哋嘅呢個現狀嘅話咧，
係保持得算係唔錯嘅。咁到咗我哋呢一度嚇，佢係有一個正方形嘅呢個廁所啦嚇，分區嘅功能區間寫得好清楚嚇。呢度係淋浴，呢一度嘅話咧係廁所，呢一度洗手盆、洗手台嚇。見到乜嘢我哋只能夠係講乜嘢啦。咁佢係冇乾濕分離嘅。咁呢一邊嘅話咧，最好係做翻一個趟門嘅呢個玻璃，或者呢度做翻一個旗杆。個馬桶調轉頭嚟咁縮細啲呢一邊嘅話咧，洗手盆做細啲，同埋個化妝鏡換晒有儲物空間嘅，會更加好用啲呢一邊係有一個採光明窗，但係呢個採光明窗佢係通往我哋嘅呢個生活陽台，只能夠係用嚟採光作用上面你嚟睇下呢啲點解呢度會發黃咧其實唔係漏水，佢係積住個水喺度耐咗個。腐蝕咗就會變成咁樣款式。咁我哋再過嚟嘅話咧，就到咗我哋嘅呢個廚房廚房位嘅話咧，呢一邊係有個生活陽台嘅。生活陽台呢一度係封咗個窗，呢個業主好細心咁然後呢一邊嘅話，呢個單位佢係2018年先至入伙嘅。12仙皇冠牌嘅呢個熱水器肯定係夠用㗎啦。呢度係有個大眼仔咩品牌？美的嘅呢個品牌幾多星嘅睇唔到不過都呢度睇得到，佢係8公斤嘅咁然後我哋嘅呢一邊嘅話咧，過嚟呢度可以睇一睇佢嘅呢個煮食嘅呢個程度咧係好少嘅就間唔中翻嚟度下假嘅。咁我哋位於13樓嘅呢個位置咧水壓係非常之充足㗎啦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啲櫃嘅話咧保持得都係算唔錯嘅。下面係書道碗櫃都送埋啦，呢一度都可以儲物。咁然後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抽油煙機啦你可以睇到可以聽得到佢係有呢個正常去使用嘅呢個聲音抽聲嘅咁然後呢一度係有個方太嘅呢個猛火爐，呢個爐頭用都未用過。呢一邊係有個美的嘅呢個冷氣，唔係雪櫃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個雪櫃都係好新淨基本上係冇用過，說明書仲喺入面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目前嚟講係已經睇晒咗啦。做翻少少嘅呢個優缺點嘅呢個總結先首先呢個單位有咩優點與缺點咧第一，佢嘅缺點係個牆身需要少少咁樣去執一執。因為時間太耐啦，焗住喺度係已經有啲甩皮反潮嘅呢種現狀啦咁第二嘅話咧就係成房間咧呢邊全部都係呢啲複合木地板嘅，咁複合木地板嘅壽命係相對於短啲咁如果你係諗住係要訂製啲櫃呢啲嘢嘅話咧你最好係起咗呢啲地板，重新去黐晒瓷磚，再去做翻個櫃先至係好嘅唔係嘅話咧，你個櫃做好咗，用冇幾耐咁個地板又壞咗啦，咁我哋就需要2次去翻工去維修啦，咁樣嘅話咧就得不償失嘅咁第三嘅話咧呢個單位佢係個西向嘅呢個單位咁夏天嗰陣時太陽會曬得多啲會比較熱啲，但係目前嚟講我哋而家嘅呢個鐘點12點未到，太陽仲未到依然係非常之涼爽通爽嘅咁好啦，優點係乜嘢佢係一個西向睇海，睇我哋嘅呢個美食街。睇園林嘅呢個單位318000你可以買得到海景房，同時你仲送咗一個車位仲可以攞到一個車位。咁呢個車位價值就係講真實嘅呢個成交價就係大概係1萬蚊左右咁喺海逸灣北區嚟講，佢嘅專用車位係相對於比較稀缺啲嘅因為咧佢嘅車位比較少啲，所以我哋嘅呢個海逸灣嘅車位係買得比較好啲嘅好，咁然後優點都係咁啦，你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咁然後我哋去到沙灘大海綠道都係非常之近，就算係去呢個3期嘅呢個商業街3期嘅交通中心都係行路個零字嘅呢個時間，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不妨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翻嚟 Ken 呢一邊攞更加詳細嘅圖片與資料。如果呢一套單位係唔啱，你大可以將你哋嘅需求同我哋講翻，我哋呢邊會匹配翻更加多啱你哋嘅呢啲單位傳送到你嘅手機上面。又或者係有乜嘢
有自己個人嘅呢個見解嘅話咧嚇，歡迎大家喺評論區逆力留言下，阿 Ken 睇到都會每一條都會覆返嘅嚇。咁同時咧，我哋係唔單止係做二手樓啊嘛，揾到我哋買一手樓好處都係非常之多嚇。譬如嚇，第一免佣金代理，第二享受發展商俾嘅最平最優惠嘅價錢，第三係最少係響2萬蚊嘅現金津貼攞到你嘅手上嘅嚇。咁同時咧，我哋呢邊嘅話咧，碧桂園十里洋灘佢自己係有樓巴車，每一日往返深圳係高達28班到40班次嘅嚇。早上5點50分喺維港灣開始發車嚇，經過我哋迎海呢啲山林海三期呢一邊嚇1期咁樣去發車翻我哋嘅深圳嘅嚇。咁最遲嗰班咧係晚黑6點50分，甚至7點10分都係有車嚇。咁另外咧喺深圳翻嚟嘅話咧嚇，早上8點40分喺羅湖橋社蓮塘口岸呢邊都係已經有車陸陸續續咁樣去翻嚟㗎啦嚇。全部都係比較新淨嘅大巴車，而且咧係全程係行高速嘅嚇，唔會話行一半咧又停，行一半又停，唔會嘅係咁嘅嚇。單程單人25蚊，時長大概係1個鐘頭到1個鐘頭15分鐘左右就可以單程到達目的地啦嚇。好啦，咁除咗呢一個樓巴系統之外咧，我哋仲有呢個專人專車接送服務嘅嚇，揾到我哋咧嚇，提前同我哋打電話。阿 Ken， 我睇到你拍嘅呢個海逸灣嘅呢個2房嚇，大車位嘅嚇，318000嚇，我有興趣嚇。咁聽日啦嚇，我同我2個屋企人啦，11點喺羅湖口岸等你 O 唔 OK？咁我就會喺約定嘅時間、約定嘅地方、約定嘅地點啦，去到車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睇樓。睇樓嘅期間，無論大家買唔買都唔會同大家收呢個咩車費、睇樓費嘅。揾到我哋買樓嚇，安全可靠，放心無憂嚇，售前售後係得到100%嘅呢個保證嘅嚇。咁同時咧，我哋呢邊嘅話咧嚇，都有幫業主去出售佢嘅呢啲海邊嘅呢啲單位嚇。只要你將你嘅信息同我哋講翻，我哋呢邊綜合翻一個近期成交嘅呢個市場價俾你，你覺得 OK， 我哋就會安排主持人同埋攝影師免費上門幫大家去做翻個拍攝推廣嘅嚇。咁我哋呢2-3年已經係幫助過好多好多呢啲境外嘅呢啲業主嚇，人從頭到尾都唔得閒翻嚟嚇，因為如果最簡單攞一個美國嘅呢個業主嚟講嚇，佢翻嚟一來一回時間唔講，機票錢就要去到成2萬蚊啦嚇。咁呢度成本嘅話咧，真係非常之高嚇。再且有工作嘅嚇，抽唔到時間或者係有家庭嘅嚇，或者係有事業嘅，都安排唔到時間。咁樣嘅話咧，我哋呢邊就可以幫到你哋嚇，去代理，去幫你去委託去做翻呢個轉讓嘅呢個簽字嘅嚇，你坐喺屋企揞腳等住收錢就 OK 啦。咁好啦，呢期就介紹得差唔多冇點訂嘅朋友，麻煩你哋幫阿 Ken 嘅大號小號點翻個免費嘅讚，免費嘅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